你好，我係 Emerson 黎全輝。啱啱咧我就去睇完鐵打，敷咗2劑藥，一劑咧就喺隻手嗰度，另外一劑咧就喺胸口。點解要睇鐵打？我呢個例常嘅維修保養嚟嘅啫。但係今日我想同你分享嘅咧，就係最近我去過2個喪禮。一個喪禮咧就係嗰位朋友英年早逝，40幾50歲。另外一位咧就係一個老人家，90幾歲，你可以話係福壽同歸啦。但係重要嘅咧就係呢2次我出席嘅喪禮，俾到好多個感受俾我。感受嘅咧就係人生真係有好多控制唔到嘅事情會發生嘅。另外聯想到嘅咧，就喺法國嗰度咧，好耐以前有一個畫家，佢年老嘅時候咧體弱多病，咁但係佢堅持咧每一日都有少少嘅創作。當記者問佢點解唔休息一下呢？呢位畫家講咗句好有智慧嘅説話，佢咁樣講，佢話 The pain will disappear， 呢個痛楚咧係將會消失嘅。But the beauty will last， 但係呢個美麗咧係會長存嘅。我相信人生真係需要面對悲歡離合、生離死別，但係重要嘅咧，就係人生好似一首詩咁樣，不在乎長，而在乎精彩。我係 Emerson 黎全輝，多謝你收睇。